在西当啊唱诵正是人间行那海叹一句吹明吹呀风，急杀乌花人，欲交琴娘，离恨。全心重问啊定，琴娘愿信啊节，信节少在，感动够笑啊。出你夫婿梦的冤，你向我托付，全无爱，我忍痛写慢慢
暗悲哀流毒泪，人见完了泪与泪，烈欲消灾恨来，痛恨痛恨，夜花的房再开，叹路来夜阑什么更惨伴云归何日见呢？但愿来生连理咁啊，播完咗《凤阁灯前碎玉箫》一曲之后呢，咁又轮到我讲下嗰一年1961年，法和会馆假作金陵酒楼金乐府歌座举行义唱嘅情况啦噃。咁啊，原来嗰一次嘅义唱呢，因为举办嘅目的呢，就系为法和嚟到筹募建校经费嘅。咁啊，所以法和同仁啊，在主席何非凡呼吁之下呢，一连三晚都到场参加演唱，真是哇人才济济啊！当时咁啊，你估有几多人呢？嗱，好似郑碧影啊、许卿卿啊、燕桃红啊，嗱又有欧家声、潘友声、苏少棠、王千岁、李宝莹，仲有黄金爱、小千岁，即系而家嘅文千岁咯。咁啊，仲有梁素琴、蓝红、白龙珠等。咁啊，其中咧就好几个咧，就一连三晚都到场。咁啊，当然啊，何非凡啊，凡哥咧就晚晚就亲自压阵。咁啊，八和子弟除咗喺义唱大会担任演唱之外咧，就仲有好多位咧都担任好多部门嘅工作噃。嗱，比如总务咧就系吕楚云啦，财务咧系梁醒波啦，交际咧就系骆兆区啦。核算呢就是杨宗乾，联络就是郑炳光。郑炳光是我亲戚来的。我叫他做叔公的。我爸爸呢就是他的侄，我不是侄孙咯，所以我叫他做叔公啦。还有麦少康啦、陈昌杰啦、吕兴啦、白醒芬啦、刘木啦、陈剑德。还有啊，另外呢还设有一个叫做征求义卖物品组。组长咧就系何非凡，凡哥亲自担任。组员咧就有李荣照同埋陈锦棠。至于节目编排咧就系由骆兆区做主任。咁啊，点解咧我又要不厌其长咁啊介绍呢啲人名出嚟呢？因为外边咧有人啊，甚至系八和本身有啲会员咧，好多时啊都谈八和做起事嚟咧就冇咩人肯出力。但是呢，在那一年1961年八和举行义唱来讲呢，就除了何非凡本人之外啊，连好多大老官都出力做翻一番幕后的或者幕前的工作。我这样特别提出来呢，无非是希望八和同仁啊，今后一致团结，一心一意搞好会务，咁八和会馆的前途呢，就将会呈现出一片光明。咁啊，实在呢就可为预卜嘅。系啊，你讲得啱啊。嗱，咁啊，各位就似听过阿郑绮文讲嘅话，当年八和子弟啊，在何非凡担任主席领导下咧，真系有声有色咁咧去搞好嗰一年为八和建校筹款而举行嘅义唱。系啦。咁啊，嗰一次咧，真系八和历年来啊，吓。好值得紀念的一次大團結嚟嘅。咁啊，根據有啲八和中人講咧，嗰一次啊，一連三晚嘅義唱啊，包括門票收入同埋場中義賣所得咧，嗰個總數咧達到港幣
12,000蚊咁滯噶。咁啊，除咗税咧，嗰陣時有娛樂税徵收噶噃。嗯，除咗娛樂税徵收咧，仍然咧有成10,000蚊嘅。嗯，咁呢10,000蚊啊，當年咧全數就移交咗俾八和建校基金保管委員會。嗯，嗱，唔好講起10,000蚊呢個數字啦，喺呢陣時80年代嚟講啊，真係微不足道嘅啫，係嘛？不過喺60年代嚟講咧，呢個數字啊真係相當大㗎。咁啊係，20幾年前呢個數字真係相當大㗎。你諗下咧，我記得嗰陣啲酒樓賣嘅點心咧，最貴啊，每碟都係4毫子嘅啫。而家嗰啲最貴點心啊，成5蚊5毫幾㗎嘛。係啦，普普通通。咁啊，足足咧係12倍有多。真係。咁樣講法咧，嗰陣時10,000蚊咧。即係而家成12萬幾咁滯啦。嗯。嗱，咁我又要補述一下噃。頭頭你話嗰一次三晚二唱中咧，八和成立咗一個叫做徵求義賣物品組嘅。嗯。咁即是話咧，三晚裏邊咧，除咗二唱之外咧，仲有人啊捐出一啲物品喺當場義賣添嘅。哦哦哦。咁啊，照我記憶所及咧，喺嗰三晚啊。有啲唱片商咧，係應何非凡之請咧，係捐出一啲阿范哥本人或者其他紅伶啊，或者啲曲藝界嘅歌伶啊咁樣灌錄嘅唱片。咁另外又有關德英所寫嘅中堂同埋條幅嘅墨寶。阿范哥啊，本人咧仲捐出啊，佢喺屋企擠埋咗好耐嘅用靚嘅瓷器塑造嘅福禄寿星全套，咁啊，当然咧，其他仲有好多物品，咁啊，冚唪唥都摆喺咧32唱场里边咧系义卖嘅。咁啊，所以啊，当年啊何非凡咧在二唱之后啊，即系结束咗之后咧，曾经啊喺金陵酒家咧，佢私人出钱，啊，请人食晏昼，你估招待边啲人啊？就是各位曾經在義唱中出過力的，同埋嗰啲捐過物品出嚟義賣的人士，以及全港娛樂版的記者。嗰日咧，何非凡咧喺招待會上致辭就咁話：佢話呢一次啊，賀蒙國舞台紅伶同埋曲藝唱家贊助義唱，八和會同仁咧係深表謝意嘅。雖然個總收入係未達到需要見效嘅數字，但係首次籌款而有呢個咁嘅成績咧，真係難能可貴。係，阿范哥仲話：今後本人仍當努力，舉凡對會有利而合理嘅咧，雖財如一毫之少，物如一芥之微，我何非凡本人咧？都決心悉力以赴，以求完成建校的重大使命，激盼各文化界前輩鼎力相助，則本會同仁幸甚。今日小弟代表同仁等衷心致謝，恭祝各位健康。哇，何非凡呢一番說話咧，喺第日咧刊載喺全港各報嘅娛樂版。有啲娛樂記者先生咧，仲喺報端咧讚阿反仔，話反仔咧係唔止一個戲人咁簡單，直頭係一個善於辭令嘅演說家咁講，咁讚嘅。真係講起嚟咧，又真係幾奇喎。點奇？嗱咁啊，反哥咧，我哋都講過佢啦，好細個就學戲啦。咁啊，其實咧就唔係讀咗好多書嘅啫。係啊。咁啊，但係八和中人咧，一提親佢當年連任四屆八和理事會主席嗰陣咧，都話佢每逢有集會講嘢咧，次次都講得有層有次。而且所用嘅詞類咧，都冇話用錯，而又唔會話唔對題嘅喎。咁真係呢點咧，就真係不由得不令人拜服噶嘞噃。咁你同我都去過反光府上坐過啦，你見到佢個大書噶嘛？哇！
又辞海啦、辞园啦、廿四史啦、红楼梦啦、聊斋啊，咁好多书摆喺书噶。你方唔系阿范哥生前啊，除咗咪曲之外，其他书咧都一样有咪咩？咁睇得书多啦，咁唔系就谈吐啊好埋啦，系咪？啊，咁啊真系噶，啊我都同你一样谂法。咁啊，梗系睇得書多咧，咁啊，自不然談吐都零舍唔同啦。係啊係啊。咁我就有聽過有啲戲行嘅前輩講過啊，阿范哥以前對於新戲嘅戲軌呢，就時時都有參加意見嚟到去改名嘅喎。嗱話佢咧最唔中意嗰啲太過通俗嘅戲名，一定要改成有啲文藝色彩嘅。咁樣佢先中意嘅喎，咁比如話清慶紅如飛淚影啊，一彎明月半寒襟啊，春滿人間喜滿堂啊，鳳閣燈前碎玉燒啊，咁你話呢啲戲鬼同埋曲名咧，係唔係都嚇好夠文藝化啦？係啊，係啦，嗱你提起嗰一曲《春滿人間喜滿堂》咧。我記得佢阿范哥就係早年同阿方艷芬合唱嘅，咁啊入咗只碟添啊。喂，不如就趁而家播呢一曲《春滿人間喜滿堂》俾大家聽。好啊，係啦，又因為就嚟又過年啦，咁啊更加應該要播下呢啲嚇《春滿人間喜滿堂》咯。好啦，大家一齊欣賞啦。长长得胜，有儿在此把守，可以马到高压城。数下样，阴阳兄，你交锋无不胜，请莫心马前轻压敌。以免功啊败呀、啊，谁呀、啊胜？我比你更精明，恐怕棍打之腿不拿来，你难以完成任命啊！一身本领定能尽数翻那兵，请君看我成啊功，得成功福明。八岁贫如双啊帮一战成。啊，英阳兄，我唔系话你唔成功。未见玉人来，痴心难等待。虽不是迎风待月，且压抑雕啊操，心啊！为什么这么久都做不出来的？我又要学斯文的行业了。一呢步一呢徘徊，含羞来相
将军你见过噶啦，快啲上前向将军致敬啦！你哋不妨相对谈心。呢、这个老人家非常诶熟性啊！就正我哋播出嘅《春满人间喜满堂》咧，只不过系嗰一只碟嘅第一面啫。咁我哋咧系留翻第二面咧，喺下次有机会咧再播埋俾大家欣赏。咁啊，现在咧我哋继续咧讲翻何非凡喺早年啊担任八和理事会主席任内嘅建树。嗱，目前啊喺香港嚟讲咧。粵劇界中人咧，時時都話港九演出嘅地盤咧，係實在太少啦。雖然話香港方面咧就有麗舞台、新光戲院同埋港島大會堂。九龍方面咧就有寶慶、百麗殿同埋高山劇場。新界咧就有荃灣大會堂同埋元朗律修堂。乜但係實際上啊，頭頭講咁多個場地啊。有啲咧就因為租貴，有啲咧又因為時時咧係上映呢個電影嘅，有啲咧就因為屬於政府市政局嘅，嗰、那個租錢咧雖然係比較上係平啲，平過啲戲院，但係唔係容易租得到，所以啊嗰啲班政家咧喺呢個時候啊，你話真係想話起一班嚟做下咁咧，都唔係話咁輕易嘅。即如啊，以就快來臨的農曆新年嚟講咧，全港九咧就只得兩班上演啫，即係眾神星同埋初逢。咁由此可以見到咧，粵班上演場地之少得可憐咧，其實呢個情景咧就唔係話喺今時今日至睇到噶啦。遠在60年代啊，阿何非凡啊！即係本特輯嘅主人翁何非凡咧，已經有同樣嘅感想嘅啦。當年佢阿反哥啊，喺新任八和理事會主席任內咧，曾經啊喺一次月會裏邊咧，提出過要由會方咧向政府申請撥地興建一間由八和同仁管理嘅戲院。係，咁啊好啦。係咯，本來啊佢啊嗰個。意念真係好好噶，咁當時啊，佢呢一個議案一提出咧，當堂得到全體理事啊係通過，黑日進行咧申請手續。唔止咁樣喎，後來八和咧仲特別成立咗一個建築戲院籌備委員會，委員咧除咗阿反哥之外咧，就有關帝興啦，任姐任俊輝啦、白雪仙啦、鄧永祥咧，即係新馬師曾啦、梁醒波啦、鄧碧雲啦、陳錦棠啦、麥炳榮啦、李海泉啦、鄭炳光啦，即是你個貴親啦，徐時啦、楊宗乾啦、呂楚韻啦、余麗珍啦、祁少英啦、黃千歲啊、容章業啦、梁玉斌啦。樂少區啊，陳皮梅啊，咁成62人咁多噶。咁並且咧推定阿反哥咧做呢個主任委員。波叔同阿一哥咧就做副主任委員咁嘅。咁嗰個籌備委員會成立咗之後啊，反哥咧好熱心同埋好積極咁咧去進行呢件事幹。佢曾經同阿波叔。一哥三個人咧一齊去拜訪過當年嘅本港華人代表周錫年，佢請教阿周錫年咧應該點樣去政府申請，即係個手續咧應該係點至得。咁啊，可惜啊，當年啊經過申請之後咧，政府認為嗰陣時啊本港咧仲有好多啲比較重要嘅政務咧要做先。至於話撥地俾八和興建戲院呢件事咧，就暫時咧押後討論。咁如是者多年啊，呢個申請咧，好似石沉大海一樣，直至啊連到建議話做呢件工作嘅何非凡咧，你已經過咗身啦。
都仍然冇下文。嗯，咁好多人话真系太失望啦，吓系咯。所以好多人话咧，点解八和目前嘅委员唔再追问政府呢件事咁咧？嗯，其中嘅真因咧，就要八和目前嘅当事人咧，然后至知道啦。系嗱，讲到之前我睇下个钟啦，话诶仲有十零分钟咧，就呢个节目嘅时间够晒啦嘛。不如喺呢个时候我哋播翻一隻碟俾大家聽下啦，播邊只碟好啦？咁啊，不如播一首阿反哥同梁素琴啊琴姐合唱嘅《麗春花》啦，好唔好？係啊，我記得呢支《麗春花》咧，就係1961年啊，八和舉行二唱啊，即係喺金陵酒樓金鵝府歌座啦。喺第三晚啊，反哥同阿梁素琴咧就係唱《麗春花》啦。咁樣係啦，嗱，而家一齊大家欣賞，大家一齊曲《麗春花》啦。係。Yep.
怪屈女他爱盼。
再播放完何非凡同阿梁素琴合唱嘅《丽春花》之后咧，就结束咗今日呢个岁月星移嘅节目啦。我哋将会继续向大家介绍我们所认识的何非凡第六辑，到时请大家记得收听。拜拜。拜拜。